好，咁咧就今日係 Boxing Day，咁啊，梗係要開箱啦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就請咗奶茶過嚟我哋呢一度食飯啦，亦都帶咗呢一個 QTI 嘅最新嘅一個模擬電子管嘅一個耳礦過嚟。咁咧就做一個基本開箱啦。好，一如既往咧，佢哋嘅包裝啊、用料啊都係好實淨嘅，紙箱啊各樣嘢嘅材料咧係唔會慳嘅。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哋嘅包裝係每一樣嘢都有佢哋嘅心思啦。咁咧呢個係咧就係香港版嚟嘅，佢就已經預先跟翻個英式嘅電源線俾我哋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啦，因為我咧呢邊都已經準備咗有變壓器啦，可以係去處理嗰個220伏嘅問題。咁我就叫佢呢一部咧都 set 220伏俾我嘅。好似幾靚㗎。咁我哋試下就插翻個電，然後咧就試試嗰個正面拍佢個燈管嘅效果。好，咁測試嘅器材咧就係 AP80 Pro Max 嘅銅板啊，呢個係 Prototype 嘅銅板啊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呢一個 Namewoo 嘅最新嘅 QTI 嘅單樽耳放啦，咁已經着咗機撈緊啦。咁佢嘅靜態功率咧就係9.3到9.5 W 度啦，即係佢嘅用電咧，靜態用電係唔高嘅。咁我就睇下，而家就係我調音量啦，靜態嘅電。基本上咧，我將佢而家用緊呢個係 Sennheiser 嘅8XX 啊，扭到一個我音壓頂唔住嘅位置咧，佢都係只係用緊9火電，係十分慳電嘅。而佢嘅推力咧，嗱，有機會而家咪係收到音嘅。咁我自己認為咧，呢一首歌啱聽嘅音壓咧，推800咧。好，咁咧，我頭先就測試呢個播阿拉丁嘅一個用 AP80 Pro 播啦。咁個音壓咧喺 AP80 Pro呢一邊咧，咁我就開到93，幾乎都盡㗎啦。咁然後咧呢邊嘅 volume 掣咧，大概係12點嘅位置咧，就已經係我足夠聽嘅音壓。咁聲音表現啊，各樣嘢咧，我覺得都真係佢冇Sapphire Premium 咁細緻咁細膩，但係咧佢個體積同埋呢一個推力咧，我又覺得再加埋個價錢2580蚊，又真係好吸引喎。好，咁咧試完即係推力啦，我或者叫我簡單啲試音色啦。因為音色嘅部分咧就留翻俾阿卡圖兄講啦。咁我就開機箱影下裡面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就開始
拆開睇下裡面嘅結構啦，睇下有咩可以同大家去傾下啦。好，咁打開咗個機箱啦，咁我哋咧就睇到裡面嘅結構佈局啊，嗰樣嘢啦。咁其實咧係好，佢係有少少完美主義嘅，譬如好似你而家見到啦，佢譬如喺隻環牛同個 volume lock 係同喺一樣喺至中啦，跟住兩邊嘅線路佢係中意 parallel 啦，要對稱啦，要有一個美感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就可以睇到佢嘅一啲細緻嘅地方。咁另外啦，咁譬如佢呢個就係一啲自保護嘅 fuse 啦，避免你插錯啦，即係插錯電壓或者電流或者跳掣啦。咁然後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叫做一個好模擬味道嘅一個 lamps 一個燈膽仔嚟嘅，係啦，但係真係 for 裝飾，係啦 for 你嘅味道即係外觀嘅味道，就唔關嗰個音色線路事嘅。咁今次咧就經過我哋之前有啲嘅測試啦，即係提醒咗大家都會原來個 volume lock 咧都會有啲 QC 嘅問題嘅喎。咁咧所以咧而家咧所有嘅 volume lock 咧喺 Nambu 嘅呢一邊咧，佢都會再先 QC 咗一次嗰個 volume lock 嘅部分，咁令到咧即係左右平衡啊，成日嗰啲事情會發生嘅機會咧就更加低嘅。咁而你見到，譬如話佢本身嘅線路冇話太多嘅功率管啊，或者係一啲太兇狠嘅 transistor 啦，佢嘅輸出 power 咧就唔算大嘅。咁但係同樣地亦都唔算細喎。佢喺呢一個嘅設計線路之下咧，喺32盎咧係去到1060個微火，即係1.06火。係啦，去到600盎咧係可以去到70個微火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嗰隻耳機理論上，譬如可能8XX 啊，甚至係再狠啲去到600盎嘅機咧，佢都會有做到一定嘅效果。咁當然未必係完全可以發揮到啦，始終佢係一部2000零蚊嘅一個單端耳框。咁但係單端嚟計有一火咧。32盎咧已經係非常唔錯噶啦，增益咧就係8.3個 dB， 2.6倍嘅咁然後總諧波失真咧1% 就喺呢個32盎嘅一個 VRS， 咁輸出咗擴2.2個盎嘅，咁 size 咧勁細啦，155 mm 闊，230 mm 深，6.5 mm 高嘅。咁而佢嗰個特色咧，就係佢利用呢一個嘅 transistor 嘅線路咧，去模擬呢一個三極真空管嘅設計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但係佢其實係用，即係其實佢係管機嚟嘅，係啦。佢模擬呢個三極真空管，咁但係佢係專登裝個嗱，你留意下呢度係兩極嚟嘅啫，佢呢度只不過係粒燈嚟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係啊。所以咧，其實咧佢就係用緊一個管機啦，去模擬一個三極真空管嘅味道嘅。咁同樣有用佢哋嘅電流回授架構啦，咁所以就一樣會係有唔同嘅做法去調嗰個味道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好緊要啦，就係呢一個直流嘅 servo 啦。咁佢會一路個 mon 嗰個輸出嗰個終點嘅。咁譬如話你有直流出有剩咧，佢會自己會有 protection 嘅。咁呢個都好緊要嘅。而且呢部機咧，亦都係好似而家嚟緊嗰個嘅純後，即係純耳擴後級嗰個東西咁啦。其實之前咧就推出過一啲嘅DIY 嘅套件啦，咁去測試嘅。咁測試嘅結果就係大家都覺得哇正喎，其實都好理想喎。就算 DIY 套件，咁當然啦，師傅梗係留一手啦。咁譬如 DIY 套件嘅時候咧，就冇咁明確或者咁靚嘅一個 duplicate 嘅線路嘅。咁而家就做咗出嚟啦，就係一個咁樣嘅位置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我今晚盡量盡快剪呢條片，睇下30號咧就可以係睇卡圖兄嘅直播。卡圖兄已經有機喺手㗎啦。咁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可以 CLS 啦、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啦。咁
我已經冇乜搞噶啦，所以試下搞下 YouTube 啦，同埋 sell 下我自己啲產品啦。好，咁就係咁先啊。音色方面嘅話，就留翻大家去12月30號去耳機狂人 Cartomark 嘅 channel 嗰度再同大家傾。拜拜。